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 video 啊！咁今次 video 想同大家講翻個就係收穫品同埋一份 change gift 啦。咁就首先咧就喺我 friend 度買咗啲嘢啦。咁就係一嚿漱口水嚟嘅，本身係拉得嘅啦，因為俾我一改造咧係改造咗，咁佢本身都冇咁大嘅。咁俾我改造咗，唔係好好拉嘅啫，都得聲都幾正下啦，唔係好好拉咯。不過佢而家變得好，即係好，我覺得而家咁樣好啲咯。雖然我中意好拉啲嘅，但係算啦。佢而家係真係變得好有彈力。係啦，同埋唔黐手嘅，好玩嘅其實。咁之後就講翻份 change gift 啦，好 cut 片。係嘅，咁啱先 cut 咗一陣片咧，因為細佬突然間衝出嚟嘅，咁就係啦，就仲有一啲好嘅，就有3包抽包啦。就係3包都係呢款嘅抽包，咁係啦。首先咧就係呢包嘅，可能好重，係咁睇吸片，係啦，全部都已經開過晒㗎啦。咁就琴日買嘅，咁就呢張係閃嘅啦，即係卡套係呢款。之後咧就係呢包啦，呢包就送咗呢張 Nico， 係啦，可能好嘈，咁就都係閃嘅啦 Nico 呢張。之後咧之後係 3D 送我卡套嘅，咁最後一包都係我最滿意嘅嗰包啦。咁介紹咗卡套先嘅，首先係全員啦。咁我係中咗呢款咯 ，M 加嘅，我覺得應該係啦，就呢幾張嘅，係啦，好就係咁多啦。然之後咧呢包咧就係之前買嘅，之後咧我叫我 friend 幫我 keep 住啦，之後佢係有證據㗎，大家唔好懷疑我。係啦呢度。坐啲啊，冇頂㗎。係啦，就係呢度。咁佢 YouTube 係依期聯絡咗尾，希望大家會subscribe佢啦。咁佢咧仲有一個 extra 俾我哋一個，應該係色嘅，但我嗰個掛飾啦，因為我見到佢呢個煙肉嘅顏色係藍色嘅。係啦，算啦，咁就係呢幾包嘢嘅。咁我發現係用徒手開唔到啦。開到。唉，終於開到啦！之前想開，但係開唔到。咁又係全部都開晒啦。唉，係而家咧就做一件事，我知道就係呢包，就仲冇一張 Snow Halation 啦。之後咧就呢包，就仲有個拖衣裝。之後出最尾嗰包啦。就中咗呢個 Printemps 嗰首歌嘅，係啦，就係咁多。咁 package 就喺呢邊啦。咁之後咧就係有一個呢個 package 嘅，喺呢個 package。之後咧就啱先嗰份嘢啦，之後咧呢個咧就係嗰個 change gift 啦。跟住呢個
咗張碌先啦。係。咁大家可能啱先見到封面呢度唔見咗張 Ellie 嘅係咪？咁就因為咧某些原因，所以唔係 sell 下，係用係同人哋 change 咗。咁我哋未好講住先啦，我哋咧就講咗份 change gift。首先咧俾咗個 Hello figure 我啦，之前我係送俾佢，我就 change gift 俾佢嘅，但係之後佢就送翻俾我啦。咁嘅。係啦。OK，咁搞翻好啲先。係。咁之後我俾咗一件 MT 我啦，就呢件嘅。係啦，之後咧佢仲俾咗一張 MT 分裝我啦，又係呢個明星，我都唔知邊個。咁可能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咁睇唔到都算啦。咁之後咧佢就將 Mikey 嘅明信片俾我啦。咁啦，白晴天使裝嘅係。咁之後咧就將 Nico 嘅呢張 fake 盜版書籤嘅。咁可能大家會睇得清啲。係啦，之後佢俾咗一沓嘅 U 卡 C 卡俾我啦。咁呢張 Mikey 我記得之前係俾過佢嘅。係啦，可能有啲雜音就非常之抱歉啦。之後佢俾咗一個 package 俾我嘅。係啦。咁之後咧就係佢仲俾咗一張 Ellie 嘅呢個 Version 1嘅卡俾我嘅。咁卡套1年生啦，咁就用呢個 package 包住嘅。咁之後咧就係呢個，就係我同佢 change 嘅嘢啦。咁1年生卡套，咁我係用 Ellie 嘅 Sunny Day Song 同佢 change 咗，係咪有啦？係啦，咁就係嘅，就呢張啦。咁就今段 video 都係咁多啦，下段 video 再見啦，拜拜。